多謝各位，多謝。兄弟，咩事啊？咩事？最基本嘅事，你話咩事啊？我已經交咗保安費咯。交保安費？你交俾邊個啊？街市牛，街市牛，佢淨係看街市嘅啫喎。呢度係我爛命威嘅地頭。威哥揾食啫。揾食啊，行遠啲，兄弟，搭你啲錢佢。